好，謝謝。哈，你好，我是林偉。好了，帮你登记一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國香港議員林偉，今日好開心再次嚟到九州植髮。林偉先生，你今日嗰個體驗感覺如何？我今日過嚟咧係做一啲頭髮護理啦，同埋頭髮按摩，總體嚟講咧都係好舒服嘅。今日係你第幾次喺度九州做嗰個手術後護理？應該係第9次啊！感謝你嘅信任。咁請問下你點解會選擇我哋做嗰個手術完之後嗰個護理呢？因為做完手術護理之後咧，會對我頭髮嘅生長同埋恢復會更加快、更加有效。林先生，你點解會選擇我哋九州植髮呢？其實之前咧我都揀選過好幾間嘅，但係九州植髮我親身嚟過，覺得九州植髮嘅團隊咧就係比較有經驗，同埋你哋植髮中心咧比較有架構、比較專業啲，同埋做完植髮之後有專人教我點樣護理頭髮。做完植髮對你個日常有冇唔一樣嘅感受？當然有好大嘅感受啦。咁我之前都唔好咁照鏡，因為頭髮唔係好多就甩啦。咁做完呢個植髮之後咧，咁我哋身為一個男演員啦，咁啊，梗係充滿自信，頭髮多啲啦，又唔使戴起髮片啦。咁有時化妝整頭髮嗰個時間都短啲啦。同埋咧，就有啲朋友都話：阿偉啊，你後生咗好多喎。咁一聽到呢句説話，自己嘅自信心都強啲啦，真係滿分啊！想植髮揾九州，一間以服務至上為理念，專注植髮同埋養護為一體嘅毛髮管理專家。